嗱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講解一下咧，究竟咧我嘅 intensive course 咧，其實係會做緊啲乜嘢。嗱，咁咧整個 intensive course 咧，其實嗰個堂數咧就唔會太多嘅，咁因為畢竟而家時間都有限啦。你同學仔你預翻而家一個禮拜一堂，而家都2月噶咯喎，咁你可能喺 DSE 考之前，你充其量只可以上咗10至12堂嘅啫。咁所以我嘅 intensive course 咧，其實都係大概係呢個堂數嘅，10至12堂嘅。咁究竟每一堂入面我係會做啲乜嘢咧？咁而喺成個 flow 我係會點樣教咧？咁我即將落嚟就會做一個簡短嘅介紹啦。嗱，其實我覺得咧，而家咧你咁短時間入面你要提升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將所有嘢學得好系統化嘅，即係話咧你要將你即係我唔係話想散收收去派一大堆嘅範文俾你。嗱，其實我派一堆範文俾你咧，你真係得到嘅只係得一堆範文嘅啫。咁你真係翻到去照食嗰篇範文，你照背。咁如果出到去佢唔係出呢篇範文咧，咁你就瓜柴㗎啦。嗱，所以我絕對係唔贊成咁樣做嘅。我絕對係講緊就係教書一定要系統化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真係要容許我咧，我必須要喺頭嗰1至3堂度咧，我首先要講晒我成個答題系統先。嗱，所以我頭嗰1、2、3堂咧，其實都係講緊個答題系統嘅。嗱，乜嘢叫答題系統咧？嗱，咁好簡單，其實答題咧係分2樣嘢嘅啫。一就係你講緊話你個表達嘅能力。嗱，咩叫表達能力咧？咁即係譬如你講話，究竟 topic sentence 要點樣砌咧？咁究竟中間推論要點樣砌咧？個 conclusion 要點樣砌咧？咁呢個我哋叫表達能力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喺第一堂度咧就會講呢樣嘢嘅。咁其實亦都係我喺論壇度同大家宣傳嗰個 free talk 咧，其實個 free talk 就係我 intensive course 嘅第一堂嚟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咧，最基本我哋唔理咩題型都好啦。其實一個段落基本嘅表達要係點咧？因為其實好多同學仔咧，根本你連 topic sentence 你都唔識寫，咁你中間推論你又做到一鑊粥咁樣，咁你唔需要講話咩題型嘅喎，你咩題型你都係必死無疑嘅喎，係咪？嗱，所以第一樣嘢，我首先第一堂要同大家釐清翻呢樣嘢先，執翻靚大家啲文句啊表達先。嗱，呢個好重要嘅呢樣嘢真係。嗱，咁而第2、第3堂咧會做啲乜咧？嗱，第2、第3堂咧我就真係開始解釋緊呢個題型啦。嗱，其實我就即係教咗4年中史咧，咁我綜合咗我呢4年嘅經驗咧，嗱，大致上中史咧其實佢題型唔係好多嘅，即係至少唔會好似通識同埋細史咁多先。嗱，咁大致上咧，如無記錯咧，我就應該將佢係大概係分咗做7類嘅，7類至6類嘅。咁第一類咧就係資料題啦。咁資料題咧，其實就係講緊必答題嗰樣啦。咁資料題咧，亦都係可以分為咧回應題同埋呢一個嘅分析題嘅。咁而第2類題目咧，就係咧呢一個嘅我叫做此說當否題。咁此說當否題咧，其實係真係幾核心嘅。成個中史最中意就問呢樣嘢啦，即係問緊你一啲 yes or no 嘅 questions 啊。即係究竟你係同意定唔同意咧？你同意嗎？你認同嗎？嗰啲咁嘅題目啊。咁呢種此說當否題咧，我又都係可以將佢拆成3種類型嘅。第一種咧就係描述型啦，第2種咧就係關聯型啦，第3種咧就係關鍵型啦。咁而咧第3類題目咧，我就會將佢叫成咧比較題。咁第4類咧，我就叫佢做對比題。第5類咧就係觀點題。而最後一類咧，第6類咧就係呢一個評價題嘅。嗱，咁喺第2、第3堂度咧，其實我係會交代晒咧呢咁多種嘅題型，究竟佢嗰個嘅要求係啲乜嘢咧？同埋嗱，唔單止同大家講要求嘅，嗱，其實我係好習慣咧，中意用一啲錯誤嘅 sample 咧嚟同大家去講話。嗱，其實當你如果寫到咁嘅時候咧，你就係叫做唔符合呢個題型嘅要求啦。嗱，所以我係好中意用錯誤例子去講㗎。嗱，咁大家同學咧，雖然大家唔使擔心㗎，每一個題型我去講解佢嗰個寫法嘅時候咧，我一定會有好多 sample 俾大家睇到㗎。咁所以令到大家唔會話即係睇完之後得個空殼咁樣，你係會好明確會知道，做出嚟咁嘅樣，咁樣就為之啱啦，咁樣就為之錯啦。嗱，例如好似呢一本咧就係我上堂會用嘅教材啦，即係譬如話類型3此說當否題咁樣。咁究竟佢嘅要求係啲乜嘢咧？
咁而佢嘅分，譬如我頭先咪講話，只要當我頭要分到幾類嘅，咁譬如類型一啦，究竟佢描述性問法，佢嘅問法會係點嘅樣呢？咁個定義就係咁嘅。咁我就會俾幾題例題你睇。嗱，通常咧描述性題目咧，咪就係做啲咁嘅嘢咯。嗱，呢啲咧就係佢經常嘅問題，一啲好經典嘅問法啦，咁樣。咁而啦，當你描述性題目你做啱嘅時候會係點樣呢？你做錯嘅時候會係點樣呢？嗱，即係譬如我會同你講話，嗱，譬如舉個例個題目係咁樣嘅，咁你理論上咧你就應該咧係要做到呢一個咁樣嘅樣嘅喎，咁樣。嗱，譬如如果你要揾錯誤 sample 嘅話咧，我可以俾一題你睇，就係譬如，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咯。嗱，譬如我去講比較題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咁樣講嘅。嗱，如果咧你做得啱嘅時候咧，你就應該咧，嗱，其實同一個題目嚟嘅，我就俾兩個 version 你。嗱，做得啱嘅話咧，就應該係咁；做得錯嘅時候就會變咗係咁。咁而下面我就會寫出就係，錯誤嘅地方係乜嘢咧？咁我就 highlight 咗俾大家睇嘅。咁所以咧，通過你學完頭嗰3堂咧，其實你已經係基礎對嗰個嘅題型有一定嘅理解㗎啦。嗱，呢個係好重要㗎，因為以前大家學題目嘅時候咧，就係你可能係散收收咁樣，你每一題都好獨立咁去睇。咁於是咧，你就唔能夠好系統化咁去操練，就令到你會覺得，如果我唔係出我老師派俾我嗰份範文嘅話咧，我就即刻唔識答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咁樣讀書係咁樣學嘢係冇用嘅。嗱，咁當你學完頭嗰3堂之後咧，呢3堂就係我話即係嗰個整個嘅答題系統啦。咁而之後第4、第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咁做乜嘢咧？呢堂數嗱，第4堂咧我就會真係落實去到講每一個朝代去講啦。咁當然我只係會講大朝代啦。咁第4堂就講秦漢啦，第5堂就講東漢，第6堂講唐，第7宋，第8就係明清，第9至12就係近代。嗱，咁近代咧，我只係咧如無意外咧，我唔會教晒嘅，我只會教今年最有機會出嘅2個部分，一就係戰爭篇，即係嗰4大戰爭咧，鴉片戰爭、英法聯軍嗰啲戰爭篇，同埋上年冇出到，但係我覺得今年會大熱嘅中日之戰呢個。嗱，咁而啦，落實到每一個朝代度，我個教法會係點呢？咁因為咧，其實我哋時間就好緊迫啦，咁我哋每一堂得2個鐘啫嘛。咁當然咧，所以大家唔好期望我咧，係可以由頭到尾同你講晒個內容係乜嘢。我內容我會講嘅，但係只不過內容我係會抽取一啲咧大家最唔識嘅內容去講。咁但係內容筆記我都會照派俾大家嘅，即係 regular course 嗰啲內容筆記咧，我會照俾大家睇。咁只不過可能就係大家就要花少少時間去翻去自己攆咗佢先咁。咁而最重點嘅咧，大家亦都最想要嘅咧，就係呢本問題集啦。嗱，咁問題集個樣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嘅。咁問題集咧，其實呢本咧你可以當係嗱，我唔係範文嚟嘅。嗱，當然啦，佢入面會有啲大概好似 model essay 嘅嘢，但係佢又唔會完全係得篇 essay 咁嘅啫。嗱，其實我就會按翻咧，我喺頭3堂度教過嗰個答題系統，特別係第2、第3堂講嗰啲題型，我會按住呢個題型咧分晒類。咁然之後將呢個類型咧就套用喺唔同朝代度咧，佢嘅題目嘅出發會係點樣呢？嗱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樣會，嗱，譬如呢個咧就係秦漢嘅咁樣。咁秦漢譬如第一類題型就係資料回應題啦、分析題啦。咁第2類型咧就係譬如話只要當個題啦咁。咁每一本問題集咧大致有10至15題啦。嗱，最多都係20零題嘅啫。嗱，唔會話真係多到40、50題咁誇張嘅。不過當然同學仔都話係20零題都好誇張㗎啦，咁其實都係嘅。你20零題你做得晒，其實你都唔會唔識㗎啦，已經呢度。嗱，咁咧我會點樣教呢？嗱，你會見到我咧成本問題集咧，我從來都係唔會係一篇一篇文咁樣大沓文咁俾晒你㗎。嗱，我係會逐步去教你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咧，嗱，當然特別係15分嘅題目我就會比較詳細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呢題咁樣嘅。嗱，譬如首先我會俾個題目你啦，咁個題目就係問你啦。資料1咧，作者就講話咧，秦始皇統一咗中國，統一咗之後咧，佢依法治國，就能夠咧適應當世嘅時代要求咁樣。咁你睇到呢個題目，其實第一步咧，你就唔係應該去諗咧，可唔可以即刻俾篇範文我啊？你唔係應該諗呢樣嘢。其實你如果你真係自己去做嘅話咧，你首先第一樣嘢你去諗個 keywords 係乜嘢，個 keywords 嘅意思係乜嘢。嗱，譬如如果你好似講緊呢一題嘅，哇，好明確，我哋見到個 keywords 就應該係呢堆嘢啦，統一後
以法治國、當世的時代要求，應該係呢3隻字喎。咁呢3隻字你去正確解讀嘅時候會係點呢？你如果錯誤解讀嘅時候會係點呢？嗱，即係譬如好簡單，你去講話以法治國，咁以法治國即係話你要將佢嗰個嘅成個嘅施政啊，嗰個嘅政策呢，你係要用個法治嚟去做中心，去做一個延伸啊！即係你唔可以純粹去講晒佢啊，秦始皇統一咗之後佢有啲咩政策去治國呢？你唔可以淨係講呢樣嘢，你係要用法治嚟做中心。所以如果你以法治國，你去錯誤解讀咗嘅話呢，你就會變成咁樣嘅，你就會變成咗就係你淨係講話秦始皇施政嘅啫，但係你一啲法治精神你都冇扣到落去嘅，咁你就叫錯誤解讀啦。嗱，每一題我都係會咁嘅，首先同你講個關鍵詞解讀係點樣先，正確解讀係點，錯誤解讀係點。嗱，咁而第二部分啦，就係呢個作答嘅大綱。咁作答大綱呢，其實呢個部分其實好緊要㗎。反而我真係覺得，如果醒嘅同學仔呢，你睇到呢一個outline呢，你其實自己已經識做㗎啦。咁我大致就同你講話，嗱，你呢個段落就應該咁呢個15分題即係寫4段啦。咁寫4段你就應該係將佢界開4個層面嘅，正經軍寫4個層面嘅。咁每個層面你應該係包含啲咩部分呢？首先第一，你要講咗始皇嘅政策係乜東東先。咁而啦之後你就再講啦，咁究竟當世時代要求係乜東東呢？咁你就睇啦，我譬如第一個 point 我俾你嘅，政治佢講話中央集權啊嘛，咁佢就係回應咗呢法家軍權至上嘅呢一個咁樣嘅法治精神嘅。咁佢回應咗啲乜嘢時代要求啊？咁當然啦，大家同學上堂都要抄啲嘢噶嘛，咁你唔好期望我呢個問題就會俾下所有嘅你。嗱，咁我只要同你講話，嗱，當其時呢個時代環境就係咁樣嘅，譬如話封建秩序崩潰，政治秩序混亂嘅，咁引再推論出個時代要求係乜嘢呢？嗱，咁我呢度我抄俾你啦。嗱，理論上就應該係咁嘅。喺政治上面，佢哋當其需要嘅就係一個強而有力嘅政府。咁呢個咪就係佢時代要求咯，係咪？嗱，所以聰明嘅同學仔呢，你睇到呢個表呢，其實你啲 point 已經有晒，你絕對係砌到一篇文出嚟嘅。咁但係呢，根據我以往教書嘅經驗呢，特別係寫嘢好差嘅同學仔呢，我俾晒啲 point 嚟呢，個表達呢都係好唔流暢，都係寫到一嚿嚿咁樣嘅。嗱，咁所以呢，但係我又唔想成篇範文俾咗你喎，因為成篇範文俾咗你呢，你又同我背晒佢呢，你又冇，即係你真係永遠都唔會學識自己點樣行路嘅。咁所以對於針對寫嘢好差嘅同學仔呢，你想學識點樣行路呢，你就應該要跟我呢個 template。嗱，當然跟 template 係啲好死板嘅嘢嚟嘅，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你唔識寫啊嘛，咁唔識寫你死板，有得死板總好過你唔死板，但係你自己寫啲一嚿嚿喎。我嘅睇法就係咁樣咯。嗱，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做嘅。我就話晒俾你聽呢，嗱，其實你成篇文呢應該要有呢幾個段落嘅，即係段落1、2、3、4咁樣。咁而每個段落呢，你要包含啲咩部分呢？嗱，你要包含就係，首先第一忽你要寫 topic sentence，第二忽你就要講個問題係乜嘢，咁即係再引申出究竟個時代要求係乜嘢。咁然之後你就講啦，個政策點樣針對時代要求，最後就舉一個 conclusion 啦。咁我就寫一個示範俾你睇。嗱，咁你可以睇一睇，究竟當呢啲 point轉換成一個叫段落表達嘅時候會係點樣呢？咁而啦，第2、第3段呢，我就要求你自己完成啦。嗱，你個結構係一樣嘅，咁我 point 俾晒你噶咯。而第一段我點樣做我都俾埋你噶咯。我真係覺得大家應該有少少自學嘅能力噶，你唔應該係完全依賴晒我會俾晒所有嘢你噶。嗱，咁根據呢我過往嘅經驗同埋即係最近同學仔嘅 feedback 呢，我覺得咁樣學呢其實係幾快嘅，因為起碼就係大家會好快會好清楚呢知道呢，原來一題入面呢我個段落結構係咁而表達出嚟就會係點樣呢？咁同埋呢，你會對個 keywords 呢係敏感咗嘅，因為好多時呢，呢一個錯誤解讀呢係令到同學有一個反省咯，即係大家反思翻，原來我平時咁樣諗呢係錯嘅，咁你先會知道，即係從個反面中學習，知道原來正確去諗應該係咁嘅。咁我就覺得咁樣去學嘅話呢，就係最快最有系統咁去令到你喺短時間之內提升一個層次咯，特別喺寫嘢方面啦。嗱，咁而呢，之後咁多個課題呢，其實我都係會咁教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同學仔只要乖乖地攆晒份內容筆記，然之後將個問題集入面嘅題目，我唔要求你做晒啦，你起碼做一半啦，起碼做10題。其實我絕對相信呢，你一定係會有進步嘅。咁樣學呢，你放心啦，唔會徒勞無功嘅。嗱，咁仲有少少補充嘅就係，咁我講一講個收費啦。嗱，其實呢2個鐘嘅堂呢，
我基本上每堂咧都係收200嘅。咁有陣時會有少少可能就係超時啦，咁但係超時咧我就唔會，即係只要唔好話太誇張，即係可能超1個鐘，咁超1個鐘我就要照計翻錢啦。咁如果係只係超15分鐘咧，咁我都係會照樣收200蚊嘅。咁而至於改文啊、交功課咧，嗱呢啲絕對係 free 嘅。嗱，你無限歡迎嘅，你中意交幾多俾我都得嘅。咁我派得本問題集俾你咧，其實我最盡我係預你係可以做晒嘅。甚至乎你做完之後，你仲嫌唔夠皮，你仲想問我攞多啲題目嘅，我都有好多無限歡迎嘅。咁同埋講多樣就係咧，咁同學仔我都知道啊，大家好忙嘅，咁亦都好難見到大家嘅。咁而家咁啊最好就係而家資訊發達啦，咁大家好興用 WhatsApp 嘅咁樣。咁所以同學仔做完文之後咧，如果你可能真係下2堂未必有抽到時間嚟嘅，咁你好想交我俾我睇喎，咁你係可以 through WhatsApp 啦，亦都可以 through Facebook 交俾我睇都 OK 嘅。咁而我俾翻你嘅時候呢，咁睇我冇時間啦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我可以即係好似而家咁拍條片咁，同你教翻你呢啲題應該點做，咁我就會 send 翻去你 Facebook 度咁樣去做咯。咁相信咁樣嘅方法呢，就會令到大家即係只要你肯做呢，其實就一定會有進步嘅。咁我嘅講解就係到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即係興趣參加我嘅 intensive course 嘅話呢，你請你呢就你 Facebook 揾我都 OK 嘅。咁 Facebook 你打我個名即係 Shino Choi 呢，咁就揾到我噶啦。咁你 Facebook 同我講就得啦。咁又或者呢，你直接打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呢，係無任歡迎嘅。咁我電話就係90148978，90148978。